臨出世嘅時候，佢因為講唔講得其實嗰件事？唔係有下細佬嘅時候，因為細佬嗰陣時我係有心冇心有意冇意咁去特登逼佢生呢個出嚟啦。咁跟住咁佢就同我講有咗手心，拗頭先，首先我拗頭先嘅，有咗我其實我都驚嘅，其實。呢胎又係女咁點算咧？我係最驚，係有兩個女，因為本身有兩個女㗎啦。咁我其實我驚緊㗎啦。咁咪再生。咁我同佢講，好驚咩？最驚乜嘢？加油！咁跟住我問翻我太太，咁其實我有啲咩可以去望呢樣嘢係仔定女咧？咁其實佢同我講祈禱呢樣嘢嘅，你有同我講過呢句説話，你有教過我㗎啦。你每朝翻工祈禱咪得咯，係咪？主會保佑你㗎嘛，主保守你㗎嘛，你想乜嘢主又俾你㗎嘛，你講嘅小姐。好溫柔啊，好溫柔啊，係咪？我聽你講緊呢樣嘢 OK，咁俾我祈禱好，咁我其實我唔係每朝祈問心嗰句，我係一個禮拜2次到。但係當我要驗嘅時候，驗到係仔，我即刻 Yes come on。開始嗰刻我係有少相信呢個主耶穌嘅存在。喺嗰刻，因為你知我以前嗰啲人啦，我從來都唔信，我係拜假神、裝香燒煙，我係咩人？你清楚？你識咗20年啦 ，OK， 結婚8年啦，下個月。咁就第二個見證就係上年年尾呢件事就發生我身上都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好大件事，好大嘅。咁呢件事其實困擾咗好耐㗎啦，我諗由上年7月尾開始，呢件事一路困擾到我年尾。咁初頭都係唔敢祈禱，因為呢件事都好大時候，我覺得主耶穌未必會幫到我啲乜。咁但係當嗰件事同我老婆啊，同我啲朋友傾下啦，咁佢哋都同我講話試下祈禱啦，祈禱主耶穌可以幫到你嘅。咁喺嗰刻，我就真係祈禱即係同天上嘅阿爸，咁就話俾佢聽，如果我呢件事好似大步攬過，我一定全心全意歸佢，呢樣真。所以老婆你得咗，你將我一個極度唔好嘅人變成一個好嘅人，同埋呢個我想另外多謝一個人拗。哇！你教我信主，你教我點樣每朝翻工祈禱，點樣令我個人平安，唔好咁多怨恨。你有教過我，你有功勞。